今日帶大家嚟睇下呢一間堪稱全個布里斯本最平嘅一間亞超，就係喺呢度啦 Algesta。嗱，朋友話咧喺度買嘢咧唔使再格價，因為呢度一定係最平㗎，咁所以咧係見啱嘢就可以安心買㗎啦。見到啦，成就好大隻字 Algesta Shopping Centre。嗱，喺我身後就係呢間啊，堪稱最平嘅亞洲超市啊！入去睇下啦，究竟係有幾平？入口啊！辛辣麵，哇！原價7個半，而家4個89。咁呢隻鮑魚啊，我唔使去香港抬翻嚟，不過當然呢度就貴過香港嘅。哇！呢啲海底撈火鍋料3個98啦，原價5蚊啊。Hello， 你好，沒結賬要還錢的。美極鮮醬油7個6毫8。哇！咁大支，玻璃樽添嚟。午餐肉3個4毫9，特價啦。雪耳，純鐵木經典啊，木筷子4個9毫9，買一包先。冬菇33% off 3個幾，200 gram。哦，佢認得佢就唔敢再嚟㗎喎。呢度原價45個5毫9，而家變咗29個9毫8。基本上好多嘢咧，佢都會特價嘅。凡係呢啲特價真係唔使比較，一定係平。種子啊，2個2毫9啊，一包。呢啲嘅日式麵冚唪唥都係特價，3個9毫9。康師傅麵又係特價。買肉鬆俾個仔食先。呢又買一支芝麻。八寶粥，仲有仙草。係啊，呢啲一 pack 嘅，3個幾。哇！呢隻麻辣花生啊，好好食㗎！嗰啲麻辣，仲要嗰啲麻辣辣椒咧，留翻我嚟炒餸都係好正啊！1物幾用啊，真係。旺旺雪餅5大包8個9毫9。有蛋卷賣，得喎，買盒先。都有嘢買㗎。哦，sorry 啊。俾錢，俾咗錢啦。無事出街啊，小破財啊！今次呢一箱嘢我買咗34個幾。哇，咁少啫咩？哦，係啊。哇，咁多嘢都係30幾蚊咋？哇，你真係啊！34個半。真係抵啦，唔怪得真係唔使格價啦。好啦，我哋問得啦，走得啦。好，今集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條片，中意嘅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下條片見，拜。